好，咁啊開始拆呢入卡啦。好，咁啊希望起碼都中到佢啦，係嘛？咁啊好有保障啦。咁啊每盒卡咧，佢裏邊咧應該都係數先，2、3、4，咁啊有4包卡嘅，每包就15張。哎呀，好，咁我哋就由咁樣啦，好嘛？有秩序啲，咁我哋開波。哇，咁難開嘅呢個位，呢度會冇啲啊？好，呢度會好啲。好，咁啊慢慢甩下啲卡先。女球員啊，唔知邊個 ？Johnson 唔識。拉美士呢個金髮白人咧，就一般女球員嚟講都可能有翻少少觀賞性啊。擺呢度 Michael Brown Jr.、Jalen Harrison， 出咗一張籤啦。呢個係 Mia Podo， 應該係女啦，女球員啦 ，MP3 啊。定係 MP 啊！哇，佢限添嗰啲簽名70，限75喎。咁哇，同埋佢係麥當勞 logo 喎，有上邊。咁呢張係應該係都係一張，如果卡嚟講算係比較少啦。不過就唔中人咯，我相信都。好啦，後邊有一張 Quinty Grimes， 限150。哇！呢個要入一入套先喎，可能。咁啊，轉頭先啦，擺呢度先。呢個係嗱，呢一個係一張 insert 嚟嘅，咁啊叫 McFurry 啦嚇。咁但係都唔中人咧呢個。好，一張橫 Hayley Wing，OK。咁咧嗱，又係一個女球員，就限25喎。咁呢個設計都比較特別嘅，係即係紐約地鐵咁樣咯。咁都係用翻美國比較地道啲嘅風格去做啊，靚嘅卡係靚嘅。尤師傅 Howard 救人啦，終於有個嗱LeBron James 就出現啦，但係都係一啲 base 卡啦。Quickly。Darius Adams， 好，第一包就冇乜特別喎，好似咁有張籤咯，揾翻張籤出嚟先，好好地對佢簽名呢度，揾翻張籤，咁啊唔知一陣間會唔會就送呢張啦？希望繼續會有啲好嘢出啦。呢張就入埋腿啦，但係呢個球員啊真係唔係好識咯，我都始終個目標其實都係得幾個嘅啫。好，又擺埋一邊先。好，第二包。好，又係咁熟口面嘅呢個 Davis 啊 ，Alessandra 後邊唔識讀，西岸嘅咧，淨係知 Bets 女多喎 ，Eric Gordon，Cole Anthony， 又有一張籤 Jalen Harrison 呢個其實真係要 check 呢個球員得唔得嘅咧？咁啊貼紙籤嚟嘅嚇，個簽名都非常之簡單咯，靚又唔算靚啦。好啦，有張限199嘅 Juju Watkins 都好似一啲 big name 嚟㗎，女球員嚟講。咁另外咧呢張 McFurry 嘅
Skinner。好啦，橫嘅就係 Senick Junior， 唔識，又係女。哇！真係完全唔知邊個嚟喎呢啲。OK， 呢個都係唔識。Alexander 西岸嘅，哇女多喎 Brooks、Caleb Wilson 啱啱提過個名啦，但係都係一張 base 卡啫。Nate Ament 好都係唔識嘅。咁啊，咦第二張簽出咗咯喎，哇好似麻麻地喎 ，Juju Watkins， 仲有一個 Jalen Harrison， 一陣間睇睇呢個係咩人先。好，第三包，死啦！我睇嗰啲人全部唔喺度喎，點搞啊？GT 咗添。好啦，喺 AJ Dybala 喺度咯喎，但係都係一張 base 卡啫。不如擺呢度啊。Nate Amon 啱啱出過啦。呢個係 Mackie 啊，東岸嘅黑人球員。咦？呢個就係封面嗰個咯。Chiefs 定係 Chaffs 啊？唔識讀啊，都係嗱一留佢啦。Alexander 啱啱出過啦。好啦，又最後一張啦，簽名啦。呢張都好彩係男球員啦。Nicola Bundalo 啊，西岸嘅球員。好 Senior Bets， 哇！呢張限5嘅喎，咁多位非常之少有啊，限5，但唔中人咧最慘。McFurry 嘅 Caro、Terrence Maxey 喎，應該好熟啦，大家留起先。都係 Nicola Bundalo。Darren Peterson 喎，但係可惜啦，都係一張 insert base 啫，留起啦。McGorry Pro， 哇呢個唔識讀啦。Jada Silva， 好都係普通嘅卡。好啦，頭先咧就應該出咗張簽。呢張又入畀個圖先啊！咁啊，應該都係冇晒簽啦，3張簽都出晒㗎啦。好，最後一包，睇下會唔會有爆杯㗎？其實有啊，好啦，冇就應該都係咁上下㗎啦，冇乜成績啊。好，睇埋最後一包。Rip Hamilton 呢個舊人嚟喎，好似 Jarvis Walker、JJJ 喎。好，呢個 Nicola Bundalo 出咗幾次咯。好 ，AJ Dybala，sorry。Senick Junior 又係限啦，99。哇！啲限號全部出晒啲女仔度喎，點搞啊？Ferry、Quinta Grimes 呢個係 Brooklyn 啊嘅 insert，Pete Senick Junior 女仔，呢個係 Sarah Howell 女仔 ，Crum 好似 Trump 呢個名 ，McGorry 啱啱出過啦。好啦，咁啊都開晒啦。咁啊將啲限號嘅入埋去先啊，一陣間做個 recap 啦。好啦，咁依家做翻一個簡單嘅 recap 啦。咁啊嗱有啲 base card 啲舊人 base card 啦 ，Maxey 啊、LeBron James。咁就嗱呢一個女球員。另外有 Dybala base 2張 ，Caleb Wilson 1張 ，Darren Peterson 嘅 Prospect Path Insert
咁有幾張係呢一個 One Trip Ticket 嚇，1、2、3都係女仔。今日係女權日啊，全部都女士嚟嘅喎，我開係。咁啊 Skinner 嘅 McFurry 啦 ，Crumb McFurry、Carol McFurry 全部女嚟嘅。限號咧就有一張 Mickey 啊99限啦，一張150限，呢個係男仔啦。好啦，咁有3張籤啦，咁都係Jalen Harrison 一張啦，跟住一張係 Billboard Inc 嘅，另外仲有一張係女球員嚟嘅 Mia Portal。好，籤就擺喺上邊啦。咁咧嗱，有幾張比較特別咧，我覺得都靚嘅。咁一張係呢一張叫 Tie Dye 嘅，咁佢同佢普通版嗰張 One Trip Ticket 係好唔同啊嚇。普通就呢張噶嘛，冇咁靚㗎啲顏色，有少少 reflector 咁樣咯。但係呢一張咧好明顯唔同啲啊，顏色靚好多嚇。咁限25嘅嚇，呢張靚嘢嚟嘅。咁啊，另外有2張啦 ，Juju Watkins 啦 ，Juju Watkins 都係一個大名球員啦 ，big name 啦，嚟緊選秀會應該都排得好前嘅 ，Juju Watkins 值得留意嚇。咁另外最後一張咧，呢張我真係好中意嘅，其實佢限5喎呢張嚇。咁啊 Sienna Betts 咧 check 過佢原來依家都係大一嘅啫，大學1年級生。咁可能過幾年29年嘅 draft 咧就會見到佢排喺好前嘅位置。咁依家個評價都好高。嚇，咁應該我 check 個價大概around1000蚊到，咁遲啲就如果佢 keep 到嘅話咧，都唔可能會再有得升下咁樣啦。咁就大致上係咁啦。咁嗱，因為都答謝大家支持啦，咁希望多啲朋友可以繼續支持我哋頻道啦。咁會有個少少 giveaway 嘅，咁我哋會隨機抽出一張嘅team。咁跟住抽多一張嘅 insert， 再揀多張 base 咧送俾一位觀眾啦。咁喺 Instagram 咧就記得 tag 一個朋友，咁撳個 like，然之後再 share 呢條片咧，咁就有機會可以抽到你噶啦嚇。咁抽獎時間就係3月31號，咁我哋就會隨機抽出一位觀眾去得到以上我啱啱講嘅3張卡啦嚇。咁留意住我哋會唔會通知到你啦。咁記得做齊3樣嘢，咁下次再見，拜拜。